今次介紹嘅單位係43平方，可以做到呢個2房嘅間隔，總價只需要23萬就可以買到啦。你想平平地嘅，想要2房單位呢？嗱，呢條片真係唔好錯過啦！呢個屋主保養程度非常之新淨吓。咁我哋睇翻呢個景觀先，我覺得呢個景觀係十分之開揚嘅吓，因為前邊係冇嗰啲高樓層遮住我哋啊，前邊咧係自建樓嚟嘅主人房吓，裏邊咧就擺咗一個呢度差唔多有米八呢個米八左右床褥。Hello， 大家好，我係嘉迪。嗱，今日咧就嚟到咗我哋嘅惠陽片區，稱之為淡水嘅地方啦。咁之前咧早期大家都話惠陽喺邊度，淡水又喺邊度咧？其實而家都係淡水就係惠陽，惠陽就係淡水啦吓。呢個片區吓，咁呢度咧都係早期嘅時候非常之繁華嘅區位啦吓。我哋而家目前呢條路咧叫做人民路吓，咁呢條人民路咧已經擴建咗雙向白車道啦，非常之闊綽嘅一條路嚟嘅。咁呢個主幹道咧，我哋見到好多嘅公交車啦，可以去到我哋澳頭片區啦，而及去到淡水啦。咁左手邊咧就係挨住我哋一條路直行過去咧，就係惠陽嘅區政府咯。咁呢條路左手邊嘅方位咧，就去到我哋嘅大亞灣嘅商業片區萬達廣場啦。咁呢個淡水嘅商業區又喺邊度咧？就係我哋右手邊嘅一個天虹商場大潤發西區嘅濕街市場，就喺呢個隔籬啦。咁呢條路直通過去咧，就去到星河單堤啦，都係差唔多7-8分鐘嘅時間，10分鐘嘅時間咧，可以去到惠陽高鐵站添。咁我哋如果坐翻公交車咧，就可以選擇我哋嘅新惠二支線啦，去到沙田地鐵站，非常之方便。喺呢度咧唔使擔心呢個公交車同埋衣食住行嘅問題，因為呢度已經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區位啦。咁我哋今次介紹翻單位咧喺邊度咧？喺我哋呢條路左轉個方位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叫做陽江地帶嘅呢個屋苑啦。咁今次介紹嘅單位係43平方，可以做到呢個2房嘅間隔，總價只需要23萬就可以買到啦。你想平平地嘅，想要2房單位咧？嗱，呢條片真係唔好錯過啦！呢個屋主保養程度非常之新淨吓，咁到時候我哋做到嘅拎包入住添。OK， 咁而家係上去睇下呢個單位啱唔啱我哋嘅觀眾朋友嘅心水啦。而家你就上到呢個實體單位吓，我哋今次睇翻呢套咧，都係叫做獨門獨戶啦吓，只不過呢度係仲有一個單位，但係呢好在咧呢個走廊位置其實係比較闊綽啲嘅，啱好咧都唔會對住其他人嘅單位啦吓，都係商場嘅保險吓，出邊咧都係不鏽鋼呢個我哋嘅交付標準2個大門呢個位置吓，裏邊咧入嚟望一望，咁呢個單位咧佢係自己係有屋企有嘢擺住嘅吓，可能見到視頻當中咧，我覺得呢個單位好細，其實唔會嘅，因為我哋正常咧都唔會咁多嘢擺去屋企裏邊嘅吓。睇翻角形啦，咁其實一路過嚟呢度有個走廊嘅位置，對住左手邊咧就有間房啦。呢間房咧差唔多就係6個方左右嘅吓，咁可以到時候做翻一個儲物嘅空間啦。咁我哋屋企基本上咧都唔會有咁多嘢擺去屋企嘅吓，因為畢竟呢個單位唔係特別大，43平方，佢係做到2房嘅單位嚟嘅吓。咁成個廳嘅開間咧就係3米，應該3米多少少嘅一個開間啦吓。咁餐廳位置係啦，呢個餐廳因為啱啱好呢個位置咧過嚟之後咧就係一個廚房啦。我哋可以先望下呢個廚房，哇，真係呢個屋主真係擺咗好多嘢啦吓。有一個係歐陸型嘅廚房嚟嘅吓。咁呢個廚房咧佢都係睇得出，雖然話佢好多嘢，但係佢對於呢套房咧都係keep 得比較乾淨。呢個係好仲有簡單話愛乾淨嘅人士啦吓。咁抽油煙機啊呢啲啊爐頭啊都係基本上可以用到嘅啊。咁都係 L 路型嘅一個櫥櫃啦。咁係裏邊咧都係比較乾淨嘅狀態咯。咁側邊咧有個生活露台，就可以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喺呢個位置吓。咁到時候買翻嚟個單位咧，原屋主啲私人物品都可以攞走嘅，所以唔使擔心吓。咁我哋主要睇翻呢個內籠同埋格局啦。嚟到呢個廁所位置廁所位呢度咧都係有齊晒呢個洗手盆坐廁位，同埋呢個我哋嘅呢個淋浴區吓，因為佢冇辦法，你話40幾平方再做翻個淋浴區間斷嗰方面係就係有少少困難嘅。咁如果到時候再做翻個弧形玻璃，我哋入嚟嘅時候，你都唔係咁方便，所以冇辦法，呢個 OK 嘅，呢個做翻咁樣嘅
我覺得呢裏邊嘅單位都係屋比較乾淨啲啦嚇。咁再轉身過嚟咧，就係主人房嚇，裏邊咧就擺咗一個呢度差唔多有米八呢個米八左右床褥啊，側邊咧就有個梳妝台啦嚇。咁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嘅情況下，其實呢個43平方你做成好舒服嘅一個一房一廳。咁嗰個位置咧，我哋頭先入嚟嗰個地方咧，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我覺得成間屋嘅一個整齊度咯，或者係佢嘅一個到時候住翻嚟佈置一下，冇咁多嘢嘅情況下，其實好舒服，好舒服呢個單位嚇。咁梳化、茶幾、電視櫃。咁如果你覺得想要留低呢啲嘢都係 OK 嘅，或者你唔中意可以掟走佢啊。咁轉個彎俾大家睇下，呢度好似有道玻璃門。食咗嚇，咁我哋睇翻呢個景觀先。我覺得呢個景觀係十分之開揚嘅嚇，因為前邊係冇嗰啲高樓層遮住我哋嚇，前邊咧係自建樓嚟嘅。咁呢個位置咧係位於我哋頭先有介紹嗰個淡水區嚟嘅嚇。咁我哋可以從呢個角度睇到前邊最高登樓咧係屬於惠陽嘅地標建築物啦，一中心嚇。咁去到一中心嗰個位置都係差唔多係10分鐘左右嘅車程時間啦。咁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又可以去到邊度咧？我哋右手呢邊咧，出下呢條主路去到呢個主幹道咧，咁我哋左手邊咧就去到惠陽片區好易多啊，呢個商場啊，右手邊咧就去到我哋嘅大亞灣西區啊、萬達廣場啊，以及呢個我哋嘅翡翠山伊田廣場啦。咁其實呢度最近嘅商業咧就係大潤發同埋天河商場啦，就係我哋西區嗰個位置嚇。咁呢個位置咧一直咁行落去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星河單堤啦、惠陽高鐵站啦呢個地方啦，都係比較近嘅。如果去到我哋惠陽高鐵站嗰度時間咧，係10分鐘左右車程時間。所以住翻呢度你出去邊度，無論喺成個大亞灣又好，或者係去到惠陽區嘅中心區都好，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嚇啊。咁我哋講翻呢套房嘅呢個價錢先。嗱，呢個咧43平方，你可以做2房嘅一個間隔，已經係間好2房噶啦嚇。咁到時候執一執，乾乾淨淨咁整體嚟話咧，我覺得呢個單位係比較滿分嘅地方係牆身係冇咩需要執嘅地方啦，廚房同埋廁所都係較乾淨噶啦。只不過你睇落去咧，呢個視頻可能見到好多嘅嘢擺喺屋企嘅，咁到時候冇問題，屋主都會清走佢嘅，咁成個單位咧就睇落去咧又整齊啦喎，可以做2房或者係你變成一個有自己嘅衣帽間都得嘅嚇。咁43平方乾淨又舒服嘅單位，而家屋主售價係23萬就可以交易係啦，一口價23萬，非常之誠心出手嘅。咁基本上咧呢度嘅物業管理費都係非常之平，1個半左右1平方嚇，咁基本上咧就係應該唔到100蚊啦嚇，就係啦1.5咁睇過係64蚊、65蚊左右1個月嘅管理費，平平地。咁停車費係200蚊左右1個月嚇，地下車庫嚟嘅。咁呢個位置咧係相當於話，我哋出去邊度都係屬於個出得橫華啦，入得寧靜啦、安靜嘅一個區域嚟嘅。所以我哋呢個單位屬於一個高樓層，睇得出視野各方面咧係比較開揚啲嘅嚇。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套房有興趣咧，就不妨 call 翻阿啲右上邊嘅2個二維碼啦。咁阿啲喺惠陽大亞灣已經做咗10年嘅地產啦，所以非常之有經驗，對呢個片區係非常之熟悉嘅。咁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或者想要大啲嘅單位都有啊。咁我之前拍過陽光地帶呢個單位咧，都有一個2房嘅正規2房單位，總價都係30零萬左右就可以搞掂晒。咁到時候咧可以一齊睇埋，咁到時候睇翻中意邊間，我哋再去揀邊間嚇。咁基本上咧就可以裏邊咧，如果你唔中意家私嘅，可以全部換咗佢。喺淡水大灣呢度買翻啲家私都係平平地嘅。咁我都係對呢片區非常之熟悉，基本上成套房嘅家私都唔會超過1萬蚊，大幾千蚊就可以搞掂晒噶啦嚇。OK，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啊，持續關注阿啲更多嘅兩盤筍盤介紹俾大家嚇。OK，拜拜。